聽啦。你走粉！你身為警務人員，竟然知法犯法！我後生嗰陣都好似你咁大火氣，我明嘅。我唔明你點解咁做啊！我喺學堂出嚟就一直跟住你，我當你係我師傅，當你係我老豆啊！但係今日我同你嘅關係到此為止，我要拉你。拉我？當年我仲勇過你啊！為咗拉幾個卒仔，你睇我得到啲咩啊？兩個爛鬼獎章，一翻風落雨啫，就重到阿叔成晚都瞓唔着。佢哋而家坐完出嚟，你一樣跳灰。我都係卒仔嚟咋，我唔理卒仔定大我，總之撞到我一樣冇情講。聽，你仲後生，有理想係啱嘅，但係當你好似我屋企咁嘅環境，咁需要錢用，而我乜都唔識，乜都冇，你就知道錢係幾咁重要。你收聲！你唔使揾藉口原諒自己。聽啦，放我叔一馬嚟。我唔放得你嘅德叔，我知你對我好，我都唔想。喂，黃 Sir， 我喺赤柱聖士提反灣捉到德叔同兩個鬼交易毒品。大導演袁和平最新作品《特警屠龍》。Come on! Hey guys, move and you are dead.